上嚟嘅點心就係鳳爪啊，睇過幾靚喎，有青椒啦，有洋葱啦，黑椒啦，呢三樣嘢擺埋一齊咧，佢就唔似一個炒桂林米粉嗰種感，係咪好熱鬧咧？夜晚的上下九，比我上次晏晝嚟仲熱鬧咗噃，起碼啲燈開咗，雙遊玩我又再講多次啦。陶道居係一個唔錯選擇，如果你係一個遊客嘅話，但係如果你有親朋戚友喺廣州，佢大多數咧都唔會推薦你嚟呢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啊，而家晏晝啱過4點鐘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又係中山應該7路啦，呢度算係。咁咧，今晚同老婆去飲茶，我哋一早去飲茶就喺前邊。我哋都好耐冇去過，但係又去到好多次嘅又一間茶點軒。我哋而家面前呢度就係大家應該都好熟悉嘅西門口廣場啦。咁啊，我要去前邊呢度食嘢嘅，佢又未到中山8路。大概位置又未到陳家祠地鐵站，啱好喺幾個地鐵站中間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咁話說啱先咧，我喺等燈嘅時候咧，又遇到幾位嚟自香港觀眾同廣州嘅友人去食飯。咁佢哋原來打算去邊咧？我而家終於記得名先啦，我唔記得嘅。新光城市廣場上邊嘅香群啊，咁香群又係廣州一個比較受歡迎嘅餐廳啦。粵菜應該值得推薦嘅餐廳啦。咁佢哋咧打算去新光城市廣場嗰度咧坐得舒服啲，總店就坐得冇咁舒服咯，但係就總店咪有味道啲咯。至於我哋咧就打算近期咧要食勻呢條中山7、中山8啦嚇，仲有幾間未食過嘅，咁啊就而家就翻轉頭再試下前邊嘅又一間茶點。其實我哋都去過好多次，喺疫情嘅時候咧，有一次我哋夜晚去到啊，眾所周知嘅原因，其實好多餐廳都係去到先知道可能會冇開門啊，各種原因嘅。咁當時我同個老婆仲有個女係啊，去到應該夏天嚟，仲食緊荔枝嗰陣，好似係即係好耐之前，1年幾之前。咁去到哇full曬冇位，我等咗好耐先有得食，即係講明咧呢度係好抵食嘅。交通路線方面亦都唔係好困難嘅啫。第一個前邊陳家祠地鐵站地鐵1號線，又或者先頭我過嚟嘅地方，亦都係1號線嘅西門口地鐵站。咁佢就喺兩個地鐵站中間啦，大概差唔多咁上下位置啦嚇。喺兩個地鐵站行過去都係大概10分鐘左右就到嘅，而且路上咧好多樹木㗎，唔會話感覺到好炎熱咯。過去好長一段時間1-2個星期咧，我經常都會遇到嚟自海外又或者香港嘅觀眾，因為始終咧深圳咧，我認為啊嚇係比較適合年輕人嘅。香港嘅觀眾、香港人過去深圳消費咧，都係因為比較就腳㗎，食下啲牛肉火鍋啊各種。咁但係飲茶咧就真係要翻到嚟廣州啦。咩名我冇開人哋啊嚇，之前都講過㗎啦。飲茶啫，梗係翻嚟廣州啦，係咪先？深圳係冇茶飲啊，得一間嘅啫。一兩間啦。咁啊，但係服務就真好嘅，但係價錢咧，我講飲茶嚇，同廣州比係不能相提並論的。因為廣州咧市場夠大，雖然你可能會話好多都係預製菜啊各種，咁難道深圳唔係咩？係咪先？咁但係廣州平好多喎。我先頭經過嗰啲，我而家數得出呢條街起碼有3間。斜對面一個連鎖式嘅，我哋未去過。喺右邊食維先有一間，再嚟仲有我哋前面要去嘅一間，淨係講呢條路行緊呢5-6分鐘嘅路程啫嚇，仲未計我唔知嗰啲收埋嗰啲喎，超級多嘅。如果講到牛肉火鍋啊，嗰啲一定喺深圳好食嘅，冇得講㗎啦。咁應該廣州都有嘅，但係只不過我哋唔識揾嘅。但係如果你話講到其他比較多元化嘅飲食啊，即係尤其係粵菜方面咧，我相信廣州應該係會有更多。所以咧喺我呢排遇到嘅觀眾裏邊咧，我試過有一日啊，同一個晏晝啊，由影片 load 機之前到結束拍攝咧，我遇到3位，有2位仲喺我哋後邊一路食，好搞笑嘅。咁佢哋都係中意食一啲老字號啊，或者品嚐一啲比較有味道嘅粵菜啦嚇。就係呢度啦，全場點心。咁佢係朝頭早7點，直落都有點心嘅喎。食維先，又或者前邊大概係，揾唔到嘅。
大概係呢個位置啦嚇。總之呢個酒店上邊啦，又係有一個飲茶，佢啱遮住咗綠色牌上邊咧，嗰度又係一個茶樓嚟嘅。不過我哋就唔係太喜歡佢哋呢啲新進的飲茶嘅啫，嗰啲茶連鎖式嘅茶樓嘅，我哋咧就中意去翻啲老派啲，即使佢係連鎖式都會中意去嘅。又一間茶店添，咁佢分店超級多，喺屋企附近有一間啦，北京路又有啦。咁分店夠多嘅好處就係其實啲嘢食啊成本咪就降低得到咯。咁廢話少講啊，我快啲上去攞位先啦。我老婆咧就醒啦，派我一早過嚟攞位上去啦。喺呢個地方啊，大家睇唔到上邊寫住全日茶師咧，佢哋即係唔係好似我哋咧成日嚟飲茶，知道佢哋喺呢度咧真係都好難揾啊，為咗節省成本。係咩都做得出㗎，咁對茶係好事嚟嘅。咁至於先頭我講新光城市廣場，即係向群嗰度咧，就喺呢個地方啊。即係先頭遇到嗰幾位朋友咧，想去嗰度咯。咁至於我咧，而家就上去先霸位先啦。晏咗就冇得食，又係喺呢種大廈樓上嘅。好啊，而家咧爭少少，差唔多4點半啦。咁我入咗嚟餐廳呢度，好在啫。可能呢個時段咧未到晚飯時段啊，所以咧客人並不太多。咁我等下老婆，然之後依家咧又同大家讀下餐牌啦。我都講過好多次啊，佢哋呢度嘅點餐咧嘅餐牌價格咧極為複雜嘅。咁我哋想有特價點心啊。咁梗係要有一啲組合嘅，睇下組合喺邊度啊嚇？我發現組合唔喺呢度喎，又講下呢個先啦。不如今日係星期三，香菇豬肉丸5蚊嘅，5蚊啊係嘛？咁仲有好多點心嘅，因為咧佢哋呢度最抵食嘅咧係一啲點心嘅組合啊 ，A、B、C 餐 A 加 B 加 C 咁樣嘅。呢度反而又睇唔到喎，嗰張紙唔知去咗邊啊嚇？飯啦有燒臘飯咁我之前都食過，其實幾好嘅。又或者粥粉麵飯，但係咧全部都係11點之後供應，同埋唔會再有折扣嘅。咁至於燒臘飯咧係午市同埋晚市供應嘅，同樣都係唔會再有優惠折扣嘅。同埋呢個又有個蒸飯，11點鐘之後供應，係咪好複雜咧嚇？豬腳薑又有啦，炒河粉又有啦，20幾蚊。豬紅湯，我老婆最中意豬紅湯啊！再嚟仲有呢個又係，不過台山鹹湯圓咧，我喺廣州食過，唔計喺台山食嗰啲啊，呢度都算係比較正宗㗎啦。紫薑叉燒酥叉燒酥見得多，紫薑叉燒酥不常見啊嘛嚇。同埋仲有鮑汁腐皮卷，我喺廣州飲茶都算飲得多啦嚇。我係好中意佢哋呢度嘅鮑汁腐皮卷。同時，正如我先頭所講，佢哋嘅分店都係有好多的。中山7路店啦，環市嗰路店啦，寶業路店啦，江南店。江南店喺邊咧？唔係好知喎。市工地鐵站 E 出口啊。我大概知邊啦，就係昌江店。最下邊嗰兩個未去過，其他全部我哋都去過啦，仲要唔止一次添。佢應該仲有公園前仲有間分店嘅，唔知係冇寫嗰陣時係冇做嘅，呢個唔重要啦。香班蘭糕又有，連北方水餃都有㗎噃。至於腸粉咧，好似呢啲咁嘅圈咗就係冇㗎啦。終於咧俾我揾到呢個 A、B、C 套餐優惠啦。供應時間係晏晝2點到夜晚9點半嘅。我哋通常都會點一份全餐即 A、B、C 餐啦，然之後咧再加一份點心咁就夠㗎啦。唔好以為 A、B、C 餐42蚊，哇冇乜嘢食，唔係啊，又有艇仔粥啦，係嘛，又有蛋撻啦。豐儉由人唔應該叫豐儉由人，應該叫做食得飽又有，食得精又有，再嚟 A 餐竟然仲有香菇雞飯都有嘅，唔算好大，但係夠食咯。炒飯牛河意粉都有，我又食過意粉，好好味嘅，甚至乎仲有瀨粉又有啦。至於到話可以，但係如果咧係3個唔係好肚餓大隻佬嚟到咧，一個 A、B、C 餐3個人係可以搞掂嘅。瀨粉啦，叫個粥啦，叫個蒸飯或者炒牛河咪夠大家 share 嚟食嘅啫嘛。不得了啊！仲有呢啲添，平價路線就梗係要咁噶啦。佢呢度淨係寫特價嘅，佢冇寫咩價錢嘅喎。
哦，不享受折扣喎。翻過嚟呢邊就終於見到啦。咁其實呢啲點心咧，唔係呢啲唔係點心，啲菜式咧都好多客人會點到嘅，又有香茅鱸魚又有啦，咖喱大蝦有啦，真係咩都有啊！甚至乎仲有燉湯啦，咁真係幾多嘢食㗎，仲有呢啲啤酒都唔係好貴，酸菜魚又有。咧又係講嗰陣疫情嗰陣咧，我同我老婆試過一次，我頻道啱開始嘅時候咧，嚟呢度飲茶就唔係呢間分店。朝頭早瞓醒就係飲茶，因為我哋啱啱去到嗰個時段咧係有打折嘅星期六日嚟㗎，等咗個幾兩個鐘頭先等得到，好恐怖喎！不過我而家咧就都係要等埋個老婆先，等埋老婆先至係落單。我哋咧就已經點好餐啦，叫咗一個 A、B、C 餐啦，42蚊。咁啊，老婆提醒我先記得，原來以前39嘅啫。咁至於呢個特價嘅香菇肉丸咧，都係5蚊嘅以前。咁啊，至於呢個榴蓮公主啊，送咗上香就好香，但係好似細粒咗咁㗎。試下呢個，通常我哋嚟到呢度咧，都係叫呢兩款點心嘅，即係甜點應該叫做一係呢個，一係就嗰個叫做芒果布甸。咁我睇下個女有冇嚟啦。有時候嚟嘅話，又或者佢好肚餓，因為有時候佢游咗水先嚟呢度食啦。我哋可能會叫2個 A、B 或者 B、C 餐咁樣嚟喺度組合，即係4款嘢食嘅。試下呢個，咁我冇咗。好香濃榴蓮味咯，中間就係嗰啲榴蓮嘅 cream，咁啊呢粒不如留翻俾個女咧，佢食榴蓮㗎係嘛？附近咧係好多茶樓嘅，但係如果我印象中我講全天茶市咧應該淨係得呢度，咁啊所以咧佢有啲食物咧就會係11點之後先供應㗎嘛，一早嚟食個燒鵝飯㗎嘛，附近仲有全天茶市咩？後邊街有一間，啱先我講隔離嗰個，係嗰個都係全天茶市，但係佢哋有冇燒鵝飯咧？咁我真係唔知啊！好多喎呢度，好多呢度附近好多。呢個就點心啦就係5蚊啊大家記住係5蚊啊有3粒的，哇都幾大粒嘅喎，係嘛？都幾大粒嘅喎。你話點做啊？下邊仲有腐竹嘅添。咁啊，既然係5蚊3粒，就唔好咁高要求啊嚇。係啊，點特價點心咧，點原價點心咧，好似仲有一打折嘅。但係至於係折頭係點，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。6.8折啦。你話而家競爭幾大？咁其實要講翻個古仔嘅，一切咧就從3年前嘅一個古仔講起啦。就係話説有個阿姨我叫阿姨啊，其實阿退休工人啦，就喺呢度附近住嘅。咁佢係一個美食家嚟嘅。佢咧就對呢度作出咗一個美食嘅圖鑑，就係附近佢去咗邊度飲茶，因為當時咧係疫情，咁咧啱喺廣州第一波疫情嘅時候咧，就係阿婆飲茶啦，就叫做佢去嗰啲餐廳咧，都係喺呢度附近嘅，包括好似呢間都有，我唔記得係咪啊嚇，佢去過嗰啲咧都係平靚正嘅，至於我咧就食下呢個，至於咧揾翻一個2年幾3年之前嘅一個文章出嚟鋪文出嚟啦，廣州荔灣郭阿婆，叫錦龍社，佢喺芳村嘅，喺鶴洞嗰邊嘅，咁咧佢專門過嚟飲茶，咁啊去邊度飲咧？第一間就係呢度啦。堪稱當時嘅咧就係附近飲茶嘅米芝蓮推介啊，婆婆去呢幾間餐廳，呢度就係其中一間啦嚇，專門喺芳村鶴洞過嚟唔容易喎，點過啊？好難喎，鶴洞點樣過嚟啊？坐地鐵。係啊，坐地鐵好似開通咗地鐵嘅，亦都從一個側面講明咧，當時即係其實而家都係啊，廣州嘅交通係好發達。如果擺喺以前嘅話，阿婆係絕對唔會喺鶴洞過到嚟呢度飲茶，複雜啦。咪呢度就已經係越秀啦，我唔係呢度荔灣喎，唔同嘅一條直路係因為鶴洞又要過鶴洞大橋，好複雜嘅。上嚟嘅點心就係鳳爪啊，睇過幾靚喎嗬！幾10蚊台人。喺好多地方咧都會有24小時嘅服務，有啲咧係24小時商場，
有啲咧係24小時超市，有啲咧係24小時上卡拉 OK。而廣州咧最多嘅咧就係、都未算24小時嘅，係有㗎嚇。但係咧就全天茶市啦，講明咧佢唔係淨係靠食飯嚟做得到賺得到錢。其實有一段時間咧係好多餐飲業咧係唔願意做茶市，因為賺得唔多啊。一坐幾個鐘，然之後食嗰幾籠嘢，因為當時又成本又貴啲啦，師傅自己整，咁同埋又唔成到風氣啦，咁久而久之先至開始多地方飲茶，係以前係好貴嘅，好大競爭。係又唔係冇咁多人願意消費呢一樣嘢，即係去飲茶覺得好奇怪咁。咁久而久之咧就多咗啦，係嘛？飲茶咧，我哋由細有到大喎。以前我哋飲茶咧都係早茶，朝頭早會食早餐咁嘅啫。隨之而嚟咧就多咗下午茶，咁當然仲有夜茶嘅嚇。仲有早午餐。到依家咧就直頭全天都係啦嚇，有啲餐廳淨係做全天茶市，話好辣啊！找比我想象中辣，其實接受到啊，梗係。好食啊！我俾老婆食得辣嘅，話佢仲夾隻辣椒嚟啊，佢幾勇。有一間茶店呢軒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即係呢度啊，佢係唔係好限你坐幾耐嘅？你係真係可以喺度吹水吹好耐都得㗎。係啊，有好多間分店，但係唔知點解嗰本嘢北京路嗰間分店冇咗嘅，但我記得仲有。北京路梗係有分店啦，嗰度有喺地鐵站上邊咯。哦。係啊，所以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廣州，想喺北京路揾好嘢食，其實喺公園前地鐵站就正喺上邊嘅啫，就有一間分店啊，應該仲喺度嘅，即係公務局對面咯嚇，好近嘅，但係都係好難揾位嘅。我話繼續食呢個，但係又俾我又發現到北京路一間美食啦，係咪？其實喺我哋心目中已經好耐嘅，哇！而家仲有機器人送餐，第三道都唔知算唔算點心啊？都係炒意粉度，唔好睇個樣咁衰啊，其實好好食嘅。首先咧，第一個我即係啲中式嘅意粉啊，我係好中意咁樣炒嘅，最緊要咧夠腍。但係如果係西式嗰種咧，我就中意比較偏硬少少嘅啊。咁啊中式呢種咧一定要用黑椒炒嘅，西式嗰種你千祈唔好落黑椒。咁啊有青椒絲啦嚇。有洋葱啦，有豉油嘅，夠鑊氣最緊要，啱炒起嘅喎，係啊，要嗰幾種元素咧齊晒，有青椒啦，有洋葱啦，黑椒啦，呢三樣嘢擺埋一齊咧，佢就唔似一個炒桂林米粉嗰種感覺。如果唔係咧，因為呢啲粉啊，呢意粉啊，煮起身咧，其實好似桂林米粉嘅味啊。咁啊，唔似意粉啊嘛，依家咁咧就似一個意粉啦。呢間餐廳好還好嘅就係個餐台太細嘅，因為咧如果要坐窗口位咧，佢係至少要3個人先得嘅，咁冇辦法啦。再晏少少咁啊，梗係要食個碟頭飯㗎啦。附近都有好多餐廳嘅喺隔離，呢度都有，係啊，呢度都有。我上次咪食過啦，幾好食啊，仲要嚇。不過燒鵝飯嗰啲仲係心形嘅，份量又夠。如果要喺呢度附近咧，比較好少少嘅地方飲茶食嘢咧，就係隔離應該係新光城市廣場啊，即係以前嘅嗰個叫做咩超市啊？家樂福超市樓上冇咗個家樂福超市啊嘅樓上咁啊，嗰度都有好多嘢食，包括先頭咧，我遇到嗰幾位觀眾咧，佢哋都係打算去隔離向群食飯嘅啫，試下呢個啫，雞蛋嚟嘅。好鹹啊！雞蛋，即係海雞蛋索汁嘅乜嘢？香港人做咩？我諗附近有3間鋪頭。係啊，龍津路、泮塘路、泮塘同埋呢度咧。唔係啊，4間啊，仲有文昌路嗰度咯，係即係廣州酒家斜對面咯。但係如果講坐得舒服嘅話，應該係呢一間。肯定係啦。應該係呢一間喺大廈上邊啊嘛。但係如果講到遊客嘅話，應該係龍津路嗰間。總店就環境就一般啲㗎啦，係啊，食情懷同埋文昌路嗰間就好細嘅，係啊，好細間，停唔到車嘅嗰間係。跟住應該仲有一間係最紅嘅就係北京路嘅新開。落咗個蛋之後咧，其實我係好中意嘅，但係一蛋索汁，
有少少鹹，其他一切都係好好嘅。我最中意食嘅炒意粉咧就係咁樣嘅，最終埋單，大家冇睇錯係57蚊。如果咧去米芝蓮飯店咧，一個餐都唔止啊，一份菜都唔止啊，可能。係啊，咁啊仲要係加咗價㗎咯喎。不過我講未加價嗰啲疫情價嚟嘅。疫情之前咧。啊！疫情之前同埋疫情嗰陣，咁啊而家過咗就加咗係咁，以加啲啲咁多啦嚇，加3幾蚊咁啦。其實咧餐廳坐得都幾舒服嘅嚇，如果唔係都唔會有咁多食客對呢度趨之若鶩咧。尤其咧老城區啊，打下麻雀仔啊，附近同啲朋友傾下偈啊，咁傾完之後咪過嚟飲茶咯嚇。呢度仲擺滿等位添。飲完下午茶，誰不知一出到嚟咧，個天已經黑啦。我哋去邊度行下咁啊？行康王路係嘛？決定行下街啦。今日咧就唔去市場啦，因為聽日打算外遊嘅，我哋咧再買餸就唔掂噶啦。再補充一下俾大家睇下，我哋先頭講話嗰個向群飯店啊，坐得比較舒服嘅咧就係呢度嚇。呢個附近有5、6間啊，遠少少，去到北京南都有咯，新開嘅4、5間啦。我哋識路就覺得5、6間啫。如果係觀眾嘅話，唔係太識路。總店啊，城光匯呢度樓上就係住宅，下邊有超市，不過執咗笠啦。咁有大快活嘅，又有卡朋嘅。對面就係新進嘅煙廠嗰個餐廳食。你叫咩？食街所在地啦啊，仲有好多餐廳入駐中。咁咧喺前邊呢度往右轉，其實就係龍津路市場。今日我哋唔再去龍津路市場啦嚇。呢度仲有個蛋撻王喎，上邊有肯德基。咁啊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收工時段幾繁忙。係啊，但係要行入啲咯。好多嘢食㗎，又有變咗個城市係喎嚇，又有體育用品嘅，又有卡朋探魚向群。其實香港人咧好多係加盟店嚟嘅，不過出品都係 OK 嘅。香好似間唔同味。間唔同味啊！唔好講呢啲啦嚇。咁啊係唔同廚師炒出嚟。如果間一樣味又驚喎，好似快餐店咁，係嘛？都係嘅，又有道理嘅。佢講得變咗咩？冇咗啦。家樂福啊嘛，下邊好熱鬧嘅。夜晚黑呢度就熱鬧啦。咁啊，通常如果我哋去市場咧，喺地鐵站出嚟咧，都係會行對面馬路嘅。咁啊，前邊一轉牆過，一轉馬路過去，咪就係龍津路市場咯。咁啊，呢度係啦，細細地超市買餸嘅。超市啊，真係買少見少。因為我哋以前成日講咧，有香港觀眾未喺廣州住過觀眾應該唔知。我哋成日講咧 Sam's Club， 以前講你哋應該都唔知係咩嚟嘅。其實同我哋成日去嘅沃爾瑪又或者好又多咧，其實同一個集團嘅。我哋一路行一路講啦。Sam's Club 即係山姆會員，而家我相信好多香港觀眾就知道乜嘢係山姆會員啦。代購啊嘛，好誇張啊！冇啊，邊度去租咁大嘅地方啊？係嘛？廣州市中心都冇啦。實都係咁嘅啫，我覺得。中意食咩蛋糕啊嗰啲？佢最唔好講唔好啊嚇！最特別一樣嘢咧就係佢先至有啲嘢係蛋糕。如果喺Walmart 可能都會揾得到，但係其實好多嘢咧都係佢先，同埋佢買酒係好平嘅，我知道。酒好多人咧話開嗰張卡咧買一次酒已經翻本㗎啦。咁啊隻酒我唔識啦，同埋嗰隻雞咯。係啊，食咗成4餐啦。係啊，好有話題嘅一個。35蚊嗰隻燒雞。同埋仲有咩人啱出嗰陣，好多觀眾可能都唔知香港嗰啲觀眾啊嚇。朱古力好抵，朱古力好靚，我哋買過好多次㗎啦。有一種因為瑞士定係邊度出嘅朱古力，德國㗎係嘛？冇得㗎，買唔到個角啦。仲要佢平嗰下生意啊嘛，佢唔係買到死貴喎。99蚊一包。99蚊一包，但係食好耐。60包。69。差唔多啦。咁要再加埋優惠券啊，林總總咧，就真係好抵買嘅。咁啊，譬如話到過年嘅時候買金沙朱古力咧，又係睇住佢格個價都係佢最平嘅，就係咁咯。但係你要買好多。嗱，開始入夜的康王路就係咁樣啦。我哋會一路往北行啊，唔係往南嗰個方向應該係。咁咧就過到去陳家祠嘅咩嘢寵物公園，呢個係蛋糕店嚟嘅。係嘛？冇咗嘅蛋糕店，之前好似有㗎。
嗰邊有隻貓仔啊！哦，萌寵營地啊！而家好多商場都係中意玩呢啲喎。嗱，我哋去過幾個都係啦，甚至乎去到同德圍都有啦，專門有一個區域俾狗狗玩啦，又可以狗狗玩佢啦，就係呢度啦。Pet Park 好名啦嚇。有啲咖啡店之前去過咧，專門因為有個地方可以玩貓，然之後嗰啲市值咧又可以有幾百億咁嗰啲咧，真係好得意嘅。其實最緊要係有創意啦嚇，而唔可以淨係守舊地做住篤奶茶咁就幾好飲都冇用的。因為年輕人嗰啲諗法咧係好有創意嘅。我係講真，我唔係講反話。工作餐喎23蚊啫喎，炒飯加茶喎。或者即係嘢食加嘢飲啦，20零蚊咯。咁嗰啲貓喺邊咧？揾唔到隻貓嘅，關咗門，就係咁啦。係咁樣樣啦，喺商場邊，哇，都好嘅，係啊，係啊，後生中意。我哋都唔係麻麻，而係淨係得個飲嘢咁咯。係啊，大個單調咯，我哋都係中意一盅兩件，係。整胡鐵觀音咁啊，整龍燒賣蝦餃咁啊。又係廿幾蚊。嗱，呢啲後生又中意喺度打機啊咁樣樣咯。其實要使嘅錢都係差唔多，人均消費我講緊嚇。唔同啫。你又嚟到和業廣場，喺呢度轉過去就係龍津東路，你應該係東路啦嚇。咁啊，呢度上邊咧又係好多餐廳嘅，仲有富足一世，我記得係食粥嘅。上邊仲有一個餐廳啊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啊，多嘢食啦。我喺度飲過茶，有麥當勞啦，又有呢個賣10蚊店嘅總店啦。咁啊，至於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差唔多夠6點，亦都係收工時段。嗰條街咧極為繁忙，面前就係龍津路與康王路的交界啦。各位觀眾，如果係有啱啱嚟到我呢個頻道，但係又想翻嚟廣州玩，即係你啱啱開始睇我呢個頻道，今一集係第一集嘅咧，你咧要睇翻之前2集嚇，因為咧我認為呢個係一個整個系列嚟嘅，由文化公園作為一個核心嚟展開嘅旅遊攻略，包括第一集我哋所講嘅去到城侯三星湯啦，西門口附近飲茶啦。羊腩煲啦，到琴日我哋去嘅文化公園啊，睇花燈，睇嗰個叫做粵海關啦，甚至包括而家我哋行緊嘅，其實一直往前行就去得到文化公園咁啊，當然係比較遠嘅。呢啲就係我哋廣州最老嘅地方啦。不過當然啦，有啲咧已經係拆咗屋起過啦，譬如話行前少少，其實就係以前嘅大河路啦。嗰度勁抽大排檔。勁抽大排檔啦。沙河粉村嚟。係啦，就係沙河粉村啦。好似以前就係食蛇嘅最初嗰陣，但係我唔係好記得係咪啊？我唔肯定啊。咁啊對面呢度行入去就係大河路啦，就係嗰啲咧文昌北路啊，賣古碗啊嗰啲咯。咁啊翻到嚟呢度遊玩，你可以向群食完個雞，不過唔得，人哋都收咗工啊。中午食啦，食完個豉油雞，咁啊去睇下啲古碗賣唔賣罷咁啊走，跟住繼續往北行過去上下九步行街又得。因為北京路上下九固之然係去得比較熟啦，但係因為其實周邊咧有啲咩玩咧，即係你問我哋呢啲喺度大嘅啫，梗係知道啦。有好多其他人都係可能好似我哋去深圳咁左抄右抄啫嘛，係咪先？咁啊就如果跟住我哋玩咧，就好玩好多。至於天河嗰啲咧，就坐車經過就幾好，又或者食個快飯都係唔錯。但係如果要品味廣州咧，都係睇我哋頻道好玩啲啊，係嘛？整到咁樣，啱啱疫情開始嗰陣，阿婆飲茶嗰排佢開檔嘅，頂得順啊，好啊，係咪？勁抽大排檔，以前喺門口仲有好大嘅公仔嘅，而家變咗兩隻獅子，我可能就係變咗兩隻獅子之後，啲事情順翻晒啦，而家幾好燈。邊
啲，我哋喺康王路呢度入嚟啦，其實再往前行咧，已經係華林寺嘅，即係賣珠寶玉石嗰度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上下九步行街㗎啦。我哋會一路行，慢慢行到上下九步行街。咩啊？而家先放啊！而家放學嗰啲好早啊，好早先放㗎。好早啊！初一啊，或者高一嗰啲先放㗎，9點幾10點㗎。跟住第二朝5點鐘就要翻學㗎喎，係咪人都癲啦？咪講最叻嗰啲嚇，最叻嗰啲嚇，都有差嘅。當見到好似呢啲地方上邊係寫字樓，唔係，其實係賣玉石嘅地方嚟嘅，賣嗰啲珠寶啊、玉石啊、玉器啊嗰啲咁樣咯。如好似呢一邊咁啊，就係華林珊瑚石，專門賣珊瑚咁勁啊！因為我唔識㗎嚇，佢嗰塊牌寫住啊。咁其實再行前少少已經係地鐵站嚟㗎啦，係喺嗰個位咧已經見到佢寫住地鐵站，好近嘅。大家唔想好似我哋咁樣行嘅話，其實可以喺陳家祠坐地鐵過嚟嘅，就係我哋一飲完茶過對面馬路，落地鐵坐一個站嚟到呢度就係華林寺。咁啊行少啲就直接入上下九步行街，又或者如果你中意睇花燈嘅話咧，唔係睇菊花嘅話咧，直接坐多一個站就去到文化公園咁就得㗎啦。佢真係寫住珊瑚城喎，同埋有鋪頭㗎噃。珊瑚賣得嘅咩？不過個開燈應該賣得嘅嚇。我哋又嚟到上下九嘅其中一個地標啦，荔灣廣場就係面前呢度，上邊都多燈㗎喎，其實都多人住㗎喎，係嘛？咁啊，至於喺鏡頭呢邊轉過去就係長壽路、長壽東應該係。其實有冇長壽西嘅咧？長壽有長唔係有冇長壽中路嘅咧？咁你東南好似冇長壽中路喎，長壽西路我識啊。係啊，個廣字大家睇唔睇到？幾靚！荔灣廣場係嘛？有8棟樓啊，呢度足足。呢度朝頭早就同大家嚟得多啦，夜晚又再同大家確認一下。玉石啊！正前方呢度你借住咗添，行入去就華林寺嗰個方向，唔係地鐵站啊，華林寺係一個寺嚟㗎嚇。咁啊，華林寺地鐵站咧，亦都係喺呢度嘅，又係嗰度。至於去上下九步行街咧，就喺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咁啊得㗎啦。咁啊都好近嘅啫嚇。嚟到上下九啦，咁啊同我上一次嚟應該係上個星期嚟對比，都仲係咁熱鬧嘅。係咪旺翻好多啊？我老婆咧成日話上嚟睇下，唔買都睇下。我話上下九熱鬧翻好多，佢又唔信。今日咧就信啦，嗰度做咩？嗰度梗唔係因為嗰度因為整水渠啊，係啊，仲整多幾日就整好啊，差唔多完工㗎啦，據說。點都有咁多人。係啊，始終都係上下九係嘛，幾熱鬧，多人㗎都，好似啲美食街咁啊。我哋唔啱食啫，但係遊客好中意㗎嘛。係咪又有大麻花？咁啊，隔離呢度便利店有奶茶鋪。上次我嚟嘅時候咧，因為係晏晝啊，咁啊燈飾啊，梗係冇依家咁靚啊，依家靚好多。嗰度先應該係成個上下九最熱鬧嘅地方。咁就係呢度。上次我哋上去揾洗手間嗰度啦。係啊，真係諗唔到啊嚇！我嗰日行到去咧就係嗰度啦。上次我而家企緊呢度仲係封住㗎，佢已經陸陸續續開始拆㗎啦。上一次嚟咧就係早個零星期咧，我嚟到呢度咧，我而家企緊呢度咧，仲係封住圍閉住嘅。咁喺我左手邊個咧就已經翻到去人民路啊，我哋就唔過去。咁啊，大家記唔記得上一集？唔係，係再上一集我哋講過去人民路。嗱，喺呢度就可以去到上下九嘅。其實就係我左手邊呢個方向，一路行過嚟，行10零分鐘就到㗎啦。當你嚟到呢度之後咧，見到呢啲咁多廣告牌，如果要去永芳，其實仲要一路往呢個方向行嘅。係啊，都唔知點解咁多人。我老婆驚呼，因為佢對上下九嘅感情係多過我嘅。你幾多人係嘛？係咪好熱鬧咧？夜晚的上下九比我上次晏晝嚟仲熱鬧咗噃，起碼啲燈開咗先啦。咁啊，係嘛？幾靚喎嗬！着翻晒啲燈，即係先唔好理佢啲燈上邊係寫什麼啊，又有保安叔叔喺度管住，唔俾嗰啲單車入嚟，咁咪好咯，係咪？咁啊前邊仲開咗一個海鮮餐廳㗎，我記得買嚟趁下熱鬧都好啊。
值得買啊！嗱，鞋嗰啲就唔會喺度賣，金嗰啲都唔會喺度賣啦。呢個幾好嘅，其實呢個幾好嘅，食栗子，真嘅。仲有邊個咧？邊啲係值得出手嘅咧？蓮香樓，但係總店就喺後邊，冇必要喺呢度啊，嗬。我再行前少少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個位置？就係嗰個叫咩話？西關咩酒店話？即係清平路嗰個酒店啊，西關十好名都酒店好似係叫做，就係嗰度嘅。咁如果大家喜歡嚟上下九嘅咧，即係以前嘅假日酒店啊，咁啊就可以選擇呢個酒店。上邊咧仲有餐廳有粵菜食嘅。至於邊啲買得過啊？嗱，又有一個買得過啦，可以值得出手，花時間喺裏邊嘅就係蓮香樓啦。咁啊，除咗呢間前面仲有佢嘅總店嘅，係但係婦儀公司唔係你睇下婦儀公司得翻個儀同埋師兩個字，咪最緊東咯，1956年啊，仲老過文化公園咯，咪全部變晒廣百咯，係啊。其實我唔明嘅點解唔嗰啲廣百嚟收咗佢咧？係啊，廣百超市咯。我喺2樓嗰度喎。2樓。咁賣咩？變成廣百超市咯。都係賣下嗰啲汽水啊、休閒服飾啊、兒童用品咁嘅啫，係嘛？最緊要隔離呢度租得到出去嘅。哇！你睇我上次嚟呢度仲裝修緊，依家即刻已經裝修完。你喺連鎖店的威力就係咁，即係個零星期。已經全部貨上晒架啦，真係犀利，因為要準備賣冬裝，係同以前最旺嗰陣比係唔可以咁比嘅，唔能夠咁比，起碼都有人行下，係嘛？但係比疫情啊嗰咩嘢之後真係差好遠。比我呢個頻道開始咗以嚟咧，過年唔計啊嚇，過年嗰啲唔計，大多數都要冇而家咁旺啊。今日仲要係平日。係閒日嚟嘅，今日星期3嚟嘅咋。嗰啲咩廣交會全部都過咗啦，啊又有金鋪，都喺度住翻。2間啊，呢2間都好嘢，咁啊再嚟咧最值得買啊，皇上皇啦，就係好值得買啊！奶茶鋪，如果多翻啲奶茶鋪好嗰啲啊，唔係講嗰啲啱唔出名嗰啲咧，就唔好咁多賣衫，係啦。但凡有食嘅咧，先帶得旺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好似我哋嘅頻道咁樣，我同你講。人文歷史冇用嘅，最緊要係講食。對歷史有興趣嘅人唔多。又冇咁講，但係對食飲有興趣嘅人就好多咯。係啦。係嘛？嚇，即係好似我哋頻道嘅觀眾咁啫嘛。嗰啲歷史迷咯。嗯。嗰啲係小眾啲咯，食因為個個都中意食噶嘛，係咪？皇上皇臘味就喺呢度啦。一講臘味咁，大家廣東人你都會聯想到一啲。香味啦，情懷啦，以前食過嘅味道啦。有人話咧，味覺啊係最記憶深㗎，我唔知係唔係啦。咁啊就係所以咧，飲食咁令人記得住就係咁解。你係可以記得到好細個嘅味道，但係好細個嘅畫面你未必記得到嘅。咁至於嚟到呢度前面竟然啦，都掘緊地啊，點解會嚇？真係唔整唔得嘅咩？啱先整完呢個前邊呢度啊嚇，梗未啦，仲有10幾個月先開得翻啊！10幾個月？10幾個月啦，裏邊拆到通晒，去唔去睇啊？嗱，去睇下，睇唔睇到？就係皇上皇啦。咁嚟到夜晚黑就冇咁多人排隊，又買臘味啊！仲有幾條唔好買住啊！嗰啲酒係啊，嗰啲香味，我哋唔似人哋咁識保存咧，又避免太陽曬溫度啊嗰啲噶嘛。1940啊，抵食㗎，28蚊8啫喎，都係要睇。好，買完即刻就可以喺度發貨。以前呢度咧就係文昌路，呢度咧係廣州酒家，咧喺嗰度咧一個窿望埋去咧，裏邊啊拆到通晒咯喎。再嚟嗰個全部拆晒啦，拆到通晒㗎啦。係啊，再嚟我啱先講咧有一間向群酒家，亦都喺前邊亦都有一間分店。至於我哋依家咧就沿住呢度一路行，點解疫情嗰陣唔拆，依家先嚟拆嘅咧？哎呦！我哋整咧係有公事嘅，乜嘢啊？呢個整地鐵係嘛？梗冇可能嘅，傻嘅咩？呢度整地鐵就呢度。嗱，但係佢咧又有寫要幾時整好㗎，係咪？邊樣嘢幾時整好㗎？
1月20號就要整好晒。飲用水直飲水管裝修啊！直飲水管線安裝，即係可以喺度直接飲水，有咩用咧？邊有人飲啊？嗰啲水。有人飲終於行完呢個圍蔽，不過咧，我哋發現唔買貴唔買嘅。佢圍咗之後咧，好多人咧要行咗落嚟騎樓底咧，搞到好似生意仲好咗啲，起碼多人睇啊！以前咧啲人唔買嗰啲行晒喺路邊啊嘛，行晒中間唔睇啊嘛，依家起碼都有人望多兩眼啦，可能係一件好事。不過都唔會有人買。嗱，終於我哋行翻出嚟路面啊！呢段咧係冇車行，不過有電單車嘅，即係嗰啲電動自行車啊。咁啊呢度啊影下相咯嚇，前邊陶居嗰個樓啊，同埋蓮香樓呢啲燈飾都係睇到嘅噃。呢邊就冇先頭咁多衫賣嘅，不過啲衫冇人買啊。如果大家喜歡去永慶坊，一直往前行，大概行多10零分鐘就會到㗎啦。咁大概行到寶華路嗰個路口咧，又會突然間變翻好熱鬧嘅。再嚟咧，呢度就上次經過冇食到嘅，一樣係咁多人嘅喎。呢個南信啊，又係可以食小食嘅，咩睇工資啊？哇，好高工資喎！我可以做邊個？5000洗碗，我應該得。一個月休4日。服務員，我識收銀。咁啊呢度咧裝修就比先頭我哋經過西關名食家係要更有味道嘅，有嗰啲滿洲窗啊咁。其實食嗰啲嘢咧差唔多嘅啫，都係食個氛圍。但係如果講到對食物嘅內容不是話好高要求、好苛刻嘅，價錢又係冇乜顧忌嘅，咁咧嚟蓮香樓就一定係首選㗎啦。先頭喺我哋面前經過幾位，應該係台灣遊客嚟嘅，我聽得出佢哋啲口音啊。不過當然亦都可能係福建閩南嗰邊啊嚇。佢哋又話：究竟蓮香樓喺邊，陶居喺邊咧？咁仲提出咗個疑問，就係陶居嘅斜對面就係蓮香樓嘅總店啦，就係咁啦。永慶坊遊玩，我又再講多次啦。陶居係一個唔錯選擇，如果你係一個遊客嘅話。但係如果你有親朋戚友喺廣州，佢大多數咧都唔會推薦你嚟呢度。要睇你同呢個朋友幾熟。如果係點頭之交嘅咧，佢就可能會帶你嚟陶居。但係如果係親戚朋友好要好嗰種咧，佢應該唔會帶你嚟呢度嘅。司職是咩咧？如果係本地人咧，通常都唔會嚟呢啲嘅。我哋要拍嘢真係偶爾嚟下嘅啫。但係如果係宴請朋友，又或者你已經係遊客嘅話咧，強烈建議嚟一次，淨係影相都好。而且又近地鐵站喎，又或者你唔坐地鐵都得㗎啦。至於喺呢度過去應該係珠璣路係嘛？有冇記錯啊？呢度過去珠璣路咧就可以去到黃沙地鐵站㗎啦。咁嗱，見到前邊咧有棟樓咧，啲燈着晒咧，其實就已經係我經常所講嘅西城都會。我再諗吟沉氣都要講啊，認住西城都會就可以揾到喺西關嘅路，就唔會蕩失路㗎啦。至於喺呢度一直過去就係永慶坊，咁今日咧就唔過去啦嚇，因為都篇幅太長啦。永慶坊就年輕化啲，冇錯，飲下咖啡啊，但係影相都可以嘅，大多數都係呢啲咁樣咯，係嘛？係啊，硬係爭啲嘢，唔知爭啲乜咁就係啦。餐廳就絕對冇問題嘅，嗱，呢啲咁樣咯，係咪？又或者對面嗰啲點心啊，老西關瀨粉呢個已經算好㗎啦，老西關瀨粉亦都少唔到前邊嘅一心雞啦。咁再往前行就已經係長壽路地鐵站㗎啦。好啦，我哋都要坐車返屋企，而家只不過啱過6點半，其實唔係好晏嘅啫。好啦，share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，
咁文化公園周邊3集一連3集嘅系列咧，到呢度都結束㗎啦啊！其實咧，我哋平時都成日翻嚟，只不過係借住呢個谷展嘅題材，咁啊拍啲影片俾大家睇，咁大家翻嚟睇谷展都係冇乜問題嘅。好啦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